係張保仔咯。出邊呢條橋全部都要自己整㗎。嗱，呢一粒都有橋㗎，因為你嗰啲船嚟到咧，你要行出去同佢檢查咗，你先上牌㗎嘛。一入行就係打木質，打木質都打咗成年啦。底骨咧最好嘅木材咧就係昆田，底下呢個就係有木，10年先裝到一隻船啊！裝新船揾木工好難啊！而家。有飛黃啊咕啷係，咕啊見得數，啷個就入手你換。如果佢係煙筒咧，唔係大問題嘅。我呢跌就走10條按嗰個位，按住佢，然之後逆時針轉動，順逆補射。你將個手好似塊鏡咁嘛，嗱咁啊出個招啦。女仔學最好。咁我哋紮作其實係有分4個步驟，每一條竹篾咧都係要經過師傅隻手去做。咁我哋好少有機器可以幫到。紮作都係一個好天然嘅嘢。咁沙紙啦、竹篾啦、漿糊全部都係好自然嘅嘢。成個獅頭完成晒大概1000零點呢啲沙紙。每一個師傅做嘅獅頭都係有自己嘅風格。小小嘅社區其實隱藏咗好多非遺項目，只要用心留意，會發現處處有非遺。